好，今日星期六啦，咁我要買金去邊度呢？梗係周大福啦 ，Let's go！ 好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喺柏麗大道啦，準備呢就入周大福裏邊買金，我哋 Let's go！ 好，咁啊，今日金價係50,500蚊嘅飾金價，勁高啊 ！Oh my god， 突破5萬啦！好啦，我對手係癢噶啦，要買金噶啦。咁如果飾金粒價呢，就係45,410蚊，即係1213蚊一盒。咁我哋俾錢高。周大福出咗新嘢喎，你睇下呢個係馬仔頭啊，都幾靚啊吓，唔錯啊，剩翻粒先。好，咁咧我今日咧就買咗呢粒嘅金豆豆啦，就係馬年生肖嘅，就係1256蚊。如果咧我唔係碌 Visa 嘅話咧，其實係少咗30蚊，即係1226蚊嘅。但係因為都係嗰句啦，我個舊電話冇帶出街，咁唯有就碌 Visa 啦。好，咁啊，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好，購物完畢，而家走啦。你睇下我紙袋勁靚喎 ，Oh my god！